佢哋邊邊啊嘛？打先啊嘛！幾多男仔佢哋？其實你還翻佢又好危險嘅喎，因為人哋望住你喎，快咗又蝦翻過。嗰隻攞腳，回正嗰隻。嗰啲好長啊！嗰陣先唔好唔係唔好真地嗰位咁啊明㗎嘛。我嗰時係最好，我嗰時肌肉撕裂只係最好嘅。又唔使睇醫生，我睇咗都冇用。我哋啲軟角跟住就學識咗參與佢哋，跟住佢哋結果佢哋越收越窄。唔該曬我打，而家冇做，我玩嘅。佢話咩？你試下咧，你而家做，你試下揾啲啦，或者即係帶波好，或者唔帶波好，你試下90度切過嗰個自己嘅人。即係咧，譬如我帶波啦。我都好揾見埋，或者你自己行埋去得。跟住你唔好走過，你唔好走過。你係譬如你呢個係 happy，跟住咧你班人係你後面㗎嘛，你咁樣走過 happy 隔離，跟住喺度打。佢哋都話：你知唔知頭先啊？佢哋下下都係咁講街，佢知我乜得啊？咁㗎，所以佢哋全部都咁講。其實個狗我咬咗埋條腰出嚟，我上唔上到㗎？你明唔明？你慳嗱，一係咧你就俾個空嘅位置，但係因為你而家走㗎，佢哋都唔遠你㗎，所以咧你唔使快喎，你唔使下下走喎，你係行到埋去自己隊友度，一突然間加速㗎，轉嗰個位先加速，咁你最慳就唔使 carry，即係走死喎。你其實咧，因為你只要嚟到個位，你走嗰個位係我交到俾你，保證其實我。拉入邊就加到4，你最好咧就過咗呢度，失盤，
或者愛少少。咁後邊我追你都要時間，跟住我成家到嗰啲位，跟住你就邊有寫？你要試下，因為以前咧，因為你想做冇唔整嘅，即係離遠啲咯。我而家發覺咧，你有猶豫，你一下，其實有啲位你射得㗎，但係你係諗住逼過佢，但係嗰條友又過唔到，你係咪頭先？所以你咪尷尬。但係你真係啲射手啲就係咁啦，信步行定係行埋去，跟住一下加速90度，其實一步啫嘛，跟住就。其實頭先咧，因為佢哋真係太強，調翻轉你擋，佢幫你擋，你又幫佢擋咧，就得嘅。唯一咧就佢我擋佢出嚟，一咧就佢擋我。冇所謂嘅。邊個行咧，其實就知道另外一個其實咧有彈㗎啦。頭先你有冇留意啊？外邊咧我都盡量幫你哋，因為我知我唔準啊。咁啊幫你擋，但係我一擋你嗰下咧，你最好自己要定水，離自己防守球員最即係直線嘅。你攞到我擋位，其實就射到㗎啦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因為頭先我又唔準，跟住佢又黑你，我準就去幫佢拉開佢，但我唔準啊，所以我就寧願幫你防。但係你哋要慢慢試下用。因為咧，我已經好主動啦，我已經主動咧，你如果拉嚟我唔主動，我翻唔到度。你買堅持，其實頭先佢哋兩個人咧得唔到佢啊，但係放鬆咯，入緊嘅。冇㗎，好似係堅持咁，佢行深啲叫佢問，係啊，一掟過去佢都射到㗎。我一行入另外一個，其實頭先個重點就係堅持，我每個都係咁。因為中波喺嗰度，堅持向下行少少嗰時候咧，一揈過咧，佢就其實頭先佢加咗幾球，不過堅持加力球，冇加力㗎，個空就射一點五，係咪都要射㗎啦？但係頭先嗰位咧，我專登㗎，我係嗰個位射攞咧，阿堅射我後邊咧，其實阿堅射個個空位嚟㗎，但係唔得唔使，放鬆啊，屌都話我唔入。最慘係你落冇隻天哥成日都落多秒，射咗先，射咗入咧，佢哋鬆先至有得機㗎，有得係啊，只要幫你講就射啦，唔使擔心我入我都入啦，鬆翻留翻你，大波就因為咧，我哋大波冇啊嘛，跟住我如果射人入試過唔到咧，就要靠單手幫你。如果咧有時咧，我仲大我都係過到嘅，跟住次次啲人我圍我射翻出嚟你就好啊嘛，但係對唔住，今日我唔得。但係咧，其實你哋都熟㗎，啲波，你哋咧唔會有壓力，你哋有壓力先唔到嘅，你當球球都係平常嘅。係 Harry， 你下次咧未熱身，係嘅，你有個動作啊，你轉咗埋去嘅時候，你咪好人哋嘅，你壓力唔好大。但係如果咧你學多下咧，用嗰個膊頭啊，唔使直腳，但係冇辦法，但係你一定要壓 high，因為你有冇辦法自己？你轉入去我都 high 㗎，你一直避開我啦，我 high 唔入到你，我咪失平衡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你一定要。你 high 咧，你個位就會大啲啊！頭先你就係咁，唔係你係計啦，即係會大你自己又，但係我想話咩？你頂咁啊！頭先人哋你下下佢頭嚟到你度，你好難。但係你射係啱嘅，但係你係有得行嘅。啊！我哋喺艱難嘅時候要諗辦法，我哋都有。係啊，你一齊打，係一個禮拜打幾日係咪咩？你一定冇做。佢頭先話我想交你入㗎，但係咁啱，因為你嗰啲位咧，一係咧，一係你就再埋。頭先你嗰個即係有下咧，呢下你冇理，你識開佢做啊，都未埋到嚟，你逼氣咗，一定係過嗰下自己都諗落去。佢就一係你做過，一係就直過。但係我覺得你好正。
哎呀，影帝！咪如果15，唔止。好似樂文咁咯，佢知道我哋幾勁但係就不過進攻方面係最高問題。打得太少，所以唔緊要嘅。一對球隊係有高升啊，你睇下，每人有咁多公升，你見真係啲啲有乜大？但係冇防守球員嘅就。有個200米之後，過嚟真係，哎呀！冇翻過咧，望住我翻啦，低位嘅隊伍咁埋一眼喂！你有冇先？幫我行啊！我唔要麥地啊！